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其實家庭治療係點樣治療一個家庭？試過有一啲嘅離婚嘅家庭啦，我哋見得到咧，夫婦之間嗰個矛盾係好困擾。其實小朋友咧會自然感染到嗰種嘅焦慮咧，會好躁動不安。佢默默地望住父母嘅相處，然之後有好多嘅心路歷程係冇俾人聽得見。原來嗰條鎖匙從來都唔係淨係我哋單對單同個小朋友可以處理得到。我發覺原來係需要個家庭一齊幫手，每一個家庭成員喺當中嘅時候，佢會見證得到或者聽得到其他家庭成員嘅一啲嘅互動咧，其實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啟發，同埋正正就係屋企就係呢個畫面，佢帶咗過嚟嘅時候，呢個係最真實嘅相處模式。希望大家都看得見自己嘅困擾嘅同時，亦都看得見自己可以幫到手。喺你嘅經驗裏面咧，講到一個人咧去到生命嘅接近盡頭啦，佢哋係會想處理啲乜嘢類型嘅家庭情況？真係會見得到。原來人生去到盡頭咧，家庭關係係佢哋最重要嘅一個部分。佢重視嘅人係咪能夠和好，都讓到我去思考一下，會唔會係早期啲嘅工作介入係可以幫得到更多嘅家庭呢？會唔會係一啲嘅婚姻嘅介入啊，家庭嘅相處嘅介入啊，婚前輔導嘅一啲介入？大家好，歡迎收睇 The Helping Dialogue 同行對話，我係 Winnie。The Helping Dialogue 係一個訪談節目，我會請嚟唔同背景嘅專業助人者啦，講下佢哋與人同行嘅初心同埋經歷。我亦都會請嚟一啲過來人咧，講下佢哋以前係點樣行過一段又一段艱難嘅路，而呢啲路咧有乜嘢人同佢哋一齊同行過。今集咧好想同大家一齊講下家庭。於是咧，我就請到一位家庭治療師啦，同大家一齊傾下偈。佢就係 Lucy 啦。Lucy 啊，你係一位英國註冊嘅婚姻及家庭治療師啦，你亦都係一位香港嘅註冊社工。你有大約18年嘅心理同埋家庭治療嘅經驗。你同時咧都係一啲溝通課程嘅講師嚟嘅，所以實踐同埋教學並重啦。我哋華人成日都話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其實家庭治療係點樣治療一個家庭，又點樣同大家一齊去打開呢一本難念的經嘅？家庭治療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有一個原因，所以咧佢哋會過到嚟接受治療嘅。咁可能啲原因咧，通常咧大多數都會係由個人咧去帶住個困難嚟到我哋當中。咁然之後咧，我哋作為家庭治療師，我會邀請咧佢相關嘅家庭成員啦，可能係一個小朋友，因為有一個嘅情緒狀況，例如沉溺緊打機，就會邀請埋媽媽啦，同埋睇下爸爸可唔可以一齊參與啊？咁就然之後成個家庭過到嚟啦。咁唔容易㗎，要佢哋一齊去講佢哋家庭嘅故事，或者係入邊一啲嘅困難相處模式咧。但係咧，因為佢哋都關注緊有需要嘅家庭成員，所以佢哋咧都會諗緊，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幫到手啊？當佢哋嚟到嘅時候，然之後每一個家庭成員其實佢哋都有啲難關嘅。喺個相處模式當中，可能係媽媽好關注小朋友，所以就不斷地全時間投入喺個小朋友嘅管教當中。爸爸覺得自己冇角色。咁我哋就會了解翻呢個家庭模式當中，會唔會係每個家庭成員都有啲嘅困擾呢？例如爸爸覺得我冇定期，我都冇影響力㗎啦，媽媽話晒事，咁等媽媽嚟到搞啦。媽媽又覺得好 lonely 喎，我不斷地做乜嘢嘢都係揾我，老師投訴又揾我，咁你去咗邊啊？咁我哋好希望家庭治療係一個過程咧，就係每一個人嘅需要其實都可以係被明白，但係又可以連埋一齊嘅時候，成件事就好明 make sense 啊！去知道佢成個模式係發生緊咩事。咁我哋要做嘅工作就係有冇啲嘢係可以透過重新擺位，或者係溝通上，或者係大家面對困難嘅模式上邊重新去做一啲嘅調節，去幫到解決問題咯。我諗啱啱你講嘅呢一個例子咧，其實好多家長都會有同感，小朋友嘅一個打機嘅問題啦，呢個係個起點啦。咁以至係爸爸媽媽都一齊入埋個治療室，睇下成個家庭嘅擺位啦，或者佢哋夫妻嘅關係啊，同埋佢哋分別同個小朋友嘅關係。咁其實除咗夫妻咧，或者係親子關係之外咧，家庭治療仲可以幫到啲乜嘢類型嘅情況嘅？其實咧，任何一個人咧有個家庭咧，都可以係有用家庭治療嚟到幫手嘅。可能嚟自於一個人佢面對住佢原生家庭，佢嘅父母嘅相處模式
小時候留低嘅一啲嘅感受傷害，其實都可以係處理得到。又或者係慢慢成長嘅時候，我尋覓配偶嘅時候，我好難識男朋友，好難識女朋友，或者係我識到好成日都會散。咁究竟我發生咩事咧？家庭治療都會有興趣嘅，亦都可能去到真係結婚之前婚前輔導啦，至到後來婚姻輔導啦，又或者係在後尾有小朋友嘅時候，成個家庭嘅相處模式啊，亦都可能一直去到人生嘅後期嘅階段啊，後尾嘅時候一啲嘅晚期嘅相處啊，醫療嘅處理啊，其實我哋都會有興趣去幫佢哋去傾，透過溝通嘅模式，透過面對困難嘅模式，其實家庭治療都係一個可以介入嘅方法。所以其實但凡任何一個人，佢都係來自一個家庭，而其實佢心裡面嘅一啲情況，可能係同家庭有關嘅，可能係過去，亦都可能係現在，或者係一啲對將來嘅擔憂。其實佢哋就可以去揾家庭治療啦。家庭治療啦，同埋一啲可能比較係聚焦於個人嘅一啲心理治療或者輔導咧，有冇啲咩分別啊？個人嘅治療咧，好多時咧都會留低咗喺睇嗰個人嘅一啲嘅諗法啊、感受啊、行為啊，去幫佢處理佢嘅狀況。但係家庭治療咧，會相信咧就係當幾個家庭成員一齊嘅時候，佢哋呈現嗰個模式咧係會唔同嘅。咁就透過大家嘅互動上邊去幫一個家庭成員咧打開嗰個問題。個人嘅時候咧，我哋有時唔多唔少咧會俾咗少少 label 咧落去一個人個人嘅問題狀況。但係當佢就例如可能會俾啲 diagnosis 佢啦，佢係咪自閉症啊？佢係咪過度活躍症啊？試過有一啲嘅離婚嘅家庭啦，我哋見得到咧夫婦之間嗰個矛盾係好困擾。其實小朋友咧，如果佢好想去參與其中嘅時候，佢會做好多行動或者好焦躁不安，於是去吸父母嘅注意力。你講例如佢嘅參與係參與希望爸爸媽媽唔好離婚。係啊，我諗呢個內心裏邊嘅一個期望係，但係佢未必可以直接咁清楚講可唔可以和好啊，可唔可以唔好離婚？但係佢會自然感染到嗰種嘅焦慮咧，會好躁動不安。佢嗰種焦躁不安就係好難專心上堂啦，跟住個人咧都好 active 啦，或者係都要揾啲嘢嚟到去分散注意力，咁就成日都會好似好活躍嘅狀態。咁究竟呢個係佢個人嘅問題啊，定係我哋擴闊翻理解翻？哦，原來佢屋企出現咗啲狀況，所以唔怪得知啊，佢有呢個嘅表現啦。咁我哋會唔會擺個着眼點去處理個家庭嘅相處模式上邊？家庭點樣去面對離婚呢個狀況，然之後去幫個小朋友咧？除此之外，亦都有啲個狀況唔係好 active 去參與，但係可能佢會好抽離地，好唔開心，所以會病埋。又有第二啲嘅可以用個人嘅角度視野去睇佢嘅問題。如果帶大家去一次個家庭治療室，其實裡面除咗有你啦，有 client 之外啦，其實可以仲有啲咩人嚟參與？治療嘅流程又大約係點樣嘅？講個流程先啦，因為好多時咧就會有一個人好關注一個問題狀況，佢就會揾我啦，就會同我哋聯絡。有啲狀況咧係我哋都會有一個少少嘅 touch base 嘅一個嘅溝通嘅，咁就會初步地了解下有咩人適宜嗰一刻去參與。一般盡可能咧，其實我希望咧第一節盡快都成個家庭嚟得到嘅，因為咧都有大家共同嘅一個起點，大家都同時間去呈現翻家庭相處嘅模式。咁就可能頭先講呢個案主，如果佢覺得相關嘅家庭成員，我會叫佢盡量嚟得到。咁就可能有啲時候真係冇話上限嘅。我試過一個狀況係10個家庭成員，10個係啦，因為佢哋真係好多小朋友，一個夫婦有8個小朋友，唔係香港嘅，喺英國嘅時候。咁其實冇問題。因為我都會相信，就係每一個家庭成員喺當中嘅時候，佢會見證得到或者聽得到其他家庭成員嘅一啲嘅互動咧。其實佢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啟發，同埋正正就係屋企就係呢個畫面，佢帶咗過嚟嘅時候，呢個係最真實嘅相處模式。會有人好 active， 會有人會被 left out， 會有人係好主動地去做一啲嘅嘢。其實就係想希望將屋企嘅一個模式帶到入嚟，我哋睇得到呈現翻佢哋嘅互動係點嘅回事。所以嚟到嘅時候，我諗通常咧，我哋第一節咧都係做個評估先嘅，去打開翻佢哋個家庭究竟個狀況係咩事咧，或者本身表徵一個問題係關唔關其他屋企成員事咧？又係點樣串聯得到其他成員嘅一啲嘅參與咧？其實我都會相信每個家庭成員一定喺當中咧係會受牽連，亦都可以幫到手。希望大家都看得見自己嘅困擾嘅同時，亦都看得見自己可以幫到手、受影響啊、參與。
幫到手件事嘅部分咯。咁所以第一節就係個目標，希望大家睇得到呢一個嘅狀態，同埋可能都帶走少少嘅建議。然之後落嚟咧，一般嚟講咧，可能都會再4節，我哋再去 review 翻，會唔會已經有足夠嘅改善，家庭嘅模式已經有啲嘅改變咧？但係一般狀況咧，亦都有機會係佢哋想要多啲嘅 support 去持續去睇下佢哋深化一啲嘅改變嘅，因為人都唔係真係話改就改，好似拍個掣咁，係需要有啲嘅鞏固翻一啲嘅改變嘅模式，咁可能再繼續後續多3、4節。頭先你講嘅呢個例子咧，源於個小朋友嘅，咁所以父或母佢哋都好有動力去一齊參與。我相信有好多嘅情況可能係其實是但一方唔會想處理，因為第一佢哋可能根本唔覺得有問題，第二就覺得其實個問題交俾某一個人解決就得啦，我唔需要參與。咁其實喺咁樣嘅情況下咧，嗰個 client 佢可以做到嘅嘢會唔會好有限啊？我會相信係每個人都喺一啲嘅困擾當中，佢都有被困擾嘅部分，佢係想去處理嘅。係嘅，有啲人呢一刻未能夠有個動力去作出一個改變，可能真係時機嘅困難，係有啲難去強迫啦。咁但係我會有興趣知道其實佢唔出席都係一個表態，佢嘅動力係啲乜嘢嘢咧？但係至於願意尋求幫助嗰一部分，佢都係同其他家庭成員環環相扣之下，佢嘅小改變會唔會都可以讓到佢而家嘅困境鬆一啲咧？咁所以其實真係唔一定局限喺成個家庭都出現係一齊處理嘅。其實個別嘅成員咧，佢去面對嘅話，佢都可以喺呢個環環相扣嘅家庭網絡當中咧，可以讓到個家庭佢有啲嘅改變，佢亦都可以為自己做一啲嘅決定，可能點樣嘅投入喺個相處模式當中，會唔會係減少一啲嘅不必要嘅期望，或者係點樣去將自己抽身擺一個好啲嘅位置，令到佢唔需要將他人嘅期望、他人嘅壓力擺得太多喺自己嘅膊頭度。咁有啲部分係可以用家庭治療嘅角度幫到個人嘅。其實喺一個治療室裏面咧，嚟到你嘅面前，咁可能係小朋友啦，一個又好，或者幾個都好，咁啊爸爸啦、媽媽啦。其實呢一個幾個人嘅組合咧，佢哋喺屋企都係朝見口、晚見面。我估計佢哋喺屋企一係就可能大家唔係好溝通，又或者可能一溝通就鬧交啦。點解佢哋一齊同樣嘅人嚟到你嘅治療室裏面，個溝通會有唔一樣？正正就係佢哋朝見口晚見面咧，其實喺屋企已經係有一個既定嘅模式啊。咁呢種嘅既定模式咧，佢哋都係困擾。咁嚟到我哋當中嘅時候，已經形成咗一個動力，去希望有啲嘢有出路、有改變。舉一個例子，一個女咧，10幾歲嘅女咧，佢唔係好想返學。咁爸爸媽媽都知道佢有啲嘅 depressed mood 啦，唔知點樣幫佢。咁於是，我哋成個家庭邀請過嚟。咁其實大家都有唔同嘅角度，覺得個問題嘅理解係唔同。咁但係慢慢地發現得到，原來爸爸都好緊張嘅。但佢一緊張嘅時候，佢就會大鬧個女啦。咁其實就係當佢幫緊阿女處理緊佢唔開心唔返學嘅問題，又會好心急嘅時候，呢個處理方法出現咗問題。咁我哋就慢慢地用個方法，就係讓佢哋看清楚。其實爸爸有份參與嘅部分，媽媽就喺中間唔知點樣算好咧。有時又想 support 下爸爸，有時又明白個女。咁我哋就幫佢哋各方面都擺好個位置，就包括讓到太太成為先生嘅 support， 先生亦都可以去聆聽太太嘅支持嘅時候，咁就減低咗父女之間嗰個 tension 啊。咁就個女嘅其實就喺當中，其實係一直都覺得由始至終係父母嘅問題，佢哋兩個相處就係搞唔掂，我咪好唔開心咯。當我病埋，我冇動力返學嘅時候，爸爸媽媽佢哋就不斷地搶我。係啊，佢哋好一致啊，但係其實家庭嘅氣氛冇改善到。咁慢慢地都係讓夫婦看得見佢哋自己嘅相處模式嘅時候，小朋友嗰個嘅壓力係慢慢鬆綁，咁就慢慢地都可以返到學呢一個個案。所以喺呢個治療室裏面咧，其實反而係會令到個情況立體好多，因為大家都以為係處理緊一個情況，但係當大家都有機會去講自己嘅想法、感受、需要，就睇得到咧，原來個問題可能同本身諗嘅又唔一樣。係。其實頭先講到呢本難念的經咧，要講都好源遠流長，每個家庭都有好多自己嘅千絲萬縷，係咪要逐章逐節去拆解嘅？我哋嘅做法真係唔會，因為其實每一個家庭成員太多歷史啦，甚至乎咧有啲嘅
各個家庭成員好想我哋都聽到佢哋嘅對個事物嘅理解，可能呢啲都未必係最重要嘅。有時我哋會好希望係真係聚焦翻喺當刻嗰個嘅狀況，但係都集中翻喺呢個困難當中嘅少少嘅前因後果。如果牽連到某啲家庭成員，佢覺得係因為佢細個原生家庭嘅一啲嘅事件嘅時候，我哋都會去探究少少嘅過去嘅一啲嘢點樣影響到現在。如果有相關聯嘅，咁我哋解鬆少少呢個結啦。頭先你都分享咗好多咧父母同仔女嘅情況，咁喺訪問嘅開頭咧，你都有講過，其實家庭治療係基本上可以覆蓋好多人生嘅階段。總之有家呢個元素就係包括可能人生去到晚期啦。其實你喺你嘅經驗裏面咧，講到一個人咧去到生命嘅差唔多接近盡頭啦，佢哋係會想處理啲乜嘢類型嘅家庭情況？同埋佢哋會想點樣修補個家庭關係嘅？你問到呢個問題咧，其實有一段時間咧，我都喺英國嘅時候咧，都喺一個領養院度工作，進行啲家庭治療嘅角色啦。咁喺入邊咧，我都曾經有過一個伯伯咧見過嘅，佢係一個亞裔嘅家庭啦，佢哋就阿伯伯就晚期病患，咁就係一啲漸凍症嘅狀況啦。因為去到人生去到晚期，我哋都會問緊佢啊，有啲咩想處理啊？有冇啲乜嘢嘢你覺得係佢嘅最後嘅心願？咁於是佢就帶咗太太同埋阿女過到嚟我哋當中。伯伯入到房嘅時候，我哋簡單地聽咗太太，聽咗阿女佢嘅心願。佢哋其實咧都會覺得，其實阿媽就會話阿女唔係好支持住佢去照顧爸爸，阿女就會覺得我已經付出咗好多啦，但係點解你仲怪我？跟住到伯伯其實係坐住個電動輪椅入嚟，入嚟佢就同我講就話係啦，呢個就係我想你睇到個畫面，我就想處理呢個畫面。呢個亦都係我最唔安樂嘅一個畫面。要知道一個漸凍症爸爸，佢已經個講嘢嘅能力已經好弱，佢好辛苦地用咗2分鐘時間嚟到講咗呢個心願，然之後佢就用隻手指跟住就轉走咗佢個電動輪椅，佢就去咗門口。我嗰下好擔心發生咩事，佢想離開呢個場景，但係我都想就問一問爸爸，呢個係咪就係嗰個畫面？阿女媽媽，你有冇聽得到先生爸爸佢嘅諗法？呢個就係佢嘅心願。爸爸岌頭，係呢個就係我嘅心願，我好想佢哋兩個可以和好到。咁就當然啦，最後爸爸都再願意留低，我哋一齊去認清楚，原來爸爸好唔放心嘅就係，原來呢個家庭一直係靠佢去維繫住，佢好擔心到佢離開嘅一刻咧，其實阿太太就會怪個女，個女又會怪媽媽，其實佢哋唔能夠安寧。爸爸唔想係咁，呢個家庭應該係有一個溫暖係。有佢喺度好好，但與此同時，佢離開咗之下，佢哋母女之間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溫暖同埋個 bonding 總會喺度。所以就喺晚期病患嘅工作當中，真係會見得到。原來人生去到盡頭咧，其實家庭關係係佢哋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可能唔係講緊佢哋賺幾多錢，佢哋人生成就如何，但係最牽掛到佢能唔能夠安寧咧，其實就係嗰個家庭關係。佢重視嘅人係咪能夠和好？呢個係佢哋最重要嘅部分。都讓我回看翻其實原來人生去到終結嘅時候，其實唔係好多時間，唔係好多嘅 options 可以去處理好多糾結嘅困難。呢一個個案好彩地，我哋都叫有足夠嘅時間，同埋有3個家庭成員願意去修補。但係亦都有好多大部分嘅個案，去到嗰刻嗰個家庭問題已經困到一個地步，係好難去處理。跟住就都讓到我去去思考一下，會唔會係早啲嘅工作，早期啲嘅工作介入係可以幫得到更多嘅家庭咧？會唔會係一啲嘅婚姻嘅介入啊，家庭嘅相處嘅介入啊？再後落嘅時候，我就發現原來一啲嘅婚姻嘅狀況都不及再早少少嘅 prevention， 早期嘅例如就係婚前輔導嘅一啲介入。咁所以慢慢地喺啲婚姻輔導當中就儲咗啲經驗角色原來婚前輔導都唔係淨係 check this問卷去幫到手，有好多額外其他嘅相處模式潛移默化嘅一啲嘅冷漠或者係忙碌困擾，其實可以及早地喺結婚之前可以去做得到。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後來慢慢都中意做嘅一個項目，就係啲婚前輔導嘅角色。你啱講到婚前輔導咧，其實喺香港呢樣嘢大家都聽過，但係我諗唔係好多人願意或者夠膽去做啦。
啊？係咪？又唔係唔夠膽嘅，但係我都會用一個立場，永遠都係治療師其實未必真係咁神奇地可以解決到所有問題嘅。有啲時候咧，治療師都係即係一個幫手去讓到佢哋可以溝通得更好，或者去認清大家嘅相處嘅模式。但係咧，現今嘅離婚率真係好高啊！咁所以我都會讓佢哋知道，有啲時係結婚之前要去傾掂咗啦，有個共識啦。舉個例子，真係可能就算生育計劃、家庭嘅模式係點嘅一回事，其實結婚之前如果有個共識，就唔會去到我都同你結咗婚啦，乜你唔想要 BB 㗎？我好想要啊！呢啲咁樣嘅迷茫嘅困擾當中，咁所以其實喺入邊好多時都見得到好多好有愛嘅一啲嘅情侶，佢哋一齊去面對。但係我亦都有時會拉翻佢哋實際少少佢哋面對衝突嘅時候會點樣呢？佢哋生活當中而家嘅拍拖嘅模式當中有冇啲咩未磨合得到呢？咁好想佢喺結婚之前已經揾到個共識同埋一個理解，未必解決晒所有問題，但係起碼係一個自己已經有預示嘅之下嘅狀況，咁佢繼續個關係咯。有冇一啲情況係咧做婚前輔導啦？佢哋就算愛大家都好，但係傾落咧就真係發現原來大家可能嘅觀念或者個期望實在太唔一樣，因此係結唔到婚嘅。有嘅，其實呢個狀況嗱，應該咁講。我諗呢個就係我意思係點解好多人都未必夠膽去做婚前輔導嘅一個原因。嗱，應該咁講，佢哋會再思考下。我試過一個對嘅 couple 啦，咁佢哋會再思考下係咪要用結婚呢個形式嚟到繼續，定係因為而家喺一個男女朋友嘅模式當中，我哋再去認識、再去思考、再去摸索，究竟係定唔係點樣去繼續前行？咁但係當然啦，淡淡然地最後決定咗，跟住就未必再翻嚟揾我嘅。所以其實都係重要嘅，有呢個思考期去思考，好過去到婚後嘅時候，一個婚姻或者兩個人相處得唔開心，甚至乎有埋小朋友嘅時候，一個家庭嘅狀況，其實思考嘅嘢仲加難，係複雜咗啦，複雜咗好多。所以即係生命晚期，如果係一個終結咧，就不如望翻轉頭點樣以終為始，因為其實講緊修補家庭關係咧，真係如果要去到人生晚期，係真係非常之難去處理。咁所以就不如回歸翻去一個家庭嘅起點，就係結婚之前，或者會唔會開始可以睇下點樣處理呢？我個心入邊咧，慢慢地建立咗一個畫面。我好希望我份工作咧可以幫小朋友冚被嘅。畢業之後咧，我第一份工作咧就係做兒童院舍，咁就真係喺一間院舍入邊做社工。其實呢一個嘅就係我覺得最親近到一啲最有需要嘅小朋友，佢最無助嘅時候，可以最貼心嘅一個嘅支援咯。我都相信一樣嘢就係每個人咧接受幫助求助嘅嘗試嘅 quota 唔多嘅，喺我英國嘅見到啦，或者世界其他嘅地方啦，佢哋嘅一啲嘅認證嘅體制咧係好需要一樣嘢，就係佢哋本身資歷嘅認證。咁我好希望將呢一套咧都可以喺香港裏邊都讓到更多人知道有呢個認證體制。與此同時，亦都可以揾到要揾嘅人幫手嘅時候，都識得喺邊度揾。其實呢一段咁長嘅歷程咧，點樣影響到你自己對你自己家庭嘅睇法？可能我哋翻去自己生活嘅角色當中，其實就係只係需要做好自己嘅身份。其實都冇話專家可言嘅，而係翻去此時此刻，我真係凝望翻我自己嘅小朋友、我先生、我嘅父母嘅時候，我個角色就係要去做一個家人啦，做一個去體察得到其他家庭成員嘅困難，與此同時亦都去明白佢哋嘅需要。